Alex 李志剛 Angela 歐文詩超 B 洪其俊 Made in Hong Kong。晏晝時間2:08啊吓，咁喺電話旁邊呢，有一位朋友咧，其實尋日喺電視咧，我睇咗佢成個節目，即係佢好犀利，係啊 keep 得好好，好好聽嘅唱歌。就係即將開演唱會嘅陳慧嫻 Priscilla 你好 ，Hello Priscilla。你好啊，三位主持係嘛？係啊，阿超 B 就去咗日本，係風流快活啦。我就話點解聽唔到佢把聲啊 ？OK， 咁啊兩位主持，兩位主持你好，係啊。陳慧嫻尋晚有冇睇翻自己嘅 show 啊？電視嗰個。點解嗌我陳慧嫻啫？你嗌我 Priscilla。我都有坐喺度捧自己場啊。係啊，我覺得好正啊！即係咧，原來還原音樂咧，即係最基本喺度，即係咁簡單唱歌咧，只要唱歌質素好咧，就好好睇嘅。多謝晒。晚黑我就睇咗個高清台，我自己有少少驚。點解啊？唔使驚喎。汗喺度流緊，有啲汗流緊出嚟。keep 得咁好。咁啊 Priscilla 好似有好消息要同我哋講，因為加場係嘛？係啊！我演唱會咧本身就係3月5號同6號啦，咁而家再加開4號。恭喜晒！係啊，即係之前加多一場。係啦，咁啊多謝晒所有歌迷嘅捧場啦，咁所以就我哋而家仲有個半月，咁都飛賣得七七八八，所以我哋就覺得可以加多一場咁樣。係咁樣啦，咁而家就係咁樣啦。恭喜晒！咁啊籌備成點啊？使唔使密鑼緊鼓啊、排舞啊各樣啊？當然要啦，咁呢啲排舞啊、練歌啊、背歌詞啊，嗰啲冚唪唥都一定係唔少得噶啦。咁就我自己都減緊肥啦，咁都 keep fit 啦。咁我而家都其實每一日都係淨係食菜同蛋白。咁而家我都減，其實而家都103磅噶啦，去到。哇，好瘦喎！大風都要吹起你啊！咁又唔係喎，我比起你 Alex 我梗係瘦。咁係，我係肥啲嘅。你講開話即係要忘背歌詞啦，係咪因為今次可能咧話會唱啲比較 side track 啲嘅歌㗎嘛？我會有 side track 啲啦，即係其實都唔可以叫 side track 嘅，其實可能都有 plug 過，不過就即係一 plug 就唔見咗嗰啲。同埋即係或者好耐冇唱過嘅一啲嘅 first plug 咁樣咯。係啦嚇，但係你自己覺得嘅 side track 其實可能對樂迷嚟講咧都係主打嚟嘅，因為萬一你喺出面翻去屋企聽嘅時候咧就狂聽狂 loop 噶啦嘛，即係可能其實你好多樂迷咧就好熟你呢啲歌都未定嘅。其實如果係我嗰啲 die hard fans 咧，咁我相信佢哋都一定即係我上晒級佢哋都聽過，一定會中意添。咁因為其實今次點解會揀出嚟係因為我哋個 show 入邊希望有一啲，因為有 Broadway 啦，同埋有一個叫做民族content 嘅嘢一齊就擺埋一齊。咁我哋就變咗有一啲歌咧，其實我哋係好需要喺我嘅 side track 嗰度擺出嚟去唱嘅咁樣樣。咁同埋亦都有好多歌迷都同我講想聽多啲我唱好耐冇唱過嘅歌咯。咁所以我又為咗就要即係要你話要滿足佢哋啦，亦都要滿足一啲好普羅大眾嘅市民啦。咁所以我就變咗 side cut 或者係啲好 hit 嘅歌我都會唱咁樣咯。咁都好特別喎，即係起碼有一啲唔同嘅元素喺演唱會度。我會嚟睇啊嚇！我已經買咗星期6嘅飛啦。你一定要，而家加開咗禮拜5，你一定要睇第一場咯。係咪啊？好啦，買多場。咁睇第一場都為咗你。因為第一場一定係最多嘢睇嘅，即係最多錯啦，最多錯啦，同埋最多蝦碌啦，嗰啲嘢咧係我覺得係最好睇。你今次嘅監製係阿何炳順阿炳，你好似係第一次同佢合作，有冇啲咩火花？好大火花啊！嚇到飛起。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好欣賞佢啦，即係之前都好多人介紹俾我，即係話佢好啱你嘅咧。咁今次終於我哋即係有期咁樣合作啦。咁佢即係編出嚟嗰啲歌咧，即係已經係好令我好 surprise 同埋好愛上佢啦。即係好特別，同埋我諗唔到咯，即係我諗唔到話喺咁好聽咯，同埋佢可能將一隻慢歌都可以將佢變成咗好好聽，即係可能係悶悶地嘅慢歌，佢都可以將佢變成咗好好聽咯，唔悶咯。咁
諗唔到嗰啲元素咯，佢都擺咗落去，所以我即係我覺得真係好有才華呢個人。係啊，同埋佢做演唱會嘅經驗咧，即係絕對係可以勝任喺今次你嘅合作嗰度啦。我就不嬲，係啊，好中意睇阿 Priscilla 嘅演唱會啊、衫啊各樣嘢啦。你繼續講啊。冇嘢。我好中意睇你啲衫啊，同埋好型格啊！咁我想知今次啲衫係玩邊隻咧？即係酷啲啊、性感啊、華麗啊，係點樣咧？咁我嗰日咧，其實都試過下啲布嘅，笠過上身啦，即係揀咗出嚟嗰啲布。咁就佢哋都諗住我即係可以減到瘦啦。咁於是就俾一啲好多都透明嘅俾我着。咁咧，但係咧，我就覺得即係自己都未曾去到可以着過咁透明嘅咁樣樣嘅衫咁樣樣，但係我都希望可以可以係，其實我着咗出嚟就唔會係性感噶啦，因為係會係你嘅 style 啦，即係着咗出嚟只會係即係即係真係透明或者話都幾 sexy， 不過即係唔會係嗰啲鹹濕嗰啲性感，唔會健康啦。希望可以即係做到呢樣嘢咯，即係靚嘅啲衫，有型又有，咁又靚又有咁。係啊，3月4號、5號同埋6號就有 Priscilla 陳慧嫻嘅演唱會啦。咁啊 Priscilla 有一樣嘢我想問你嘅，就係我睇啲雜誌咧睇翻嚟嘅，就係話咧，你咧而家簽約咗你唱片公司啦，就反而你咧幫咗間公司賺錢咧，就養起咗好多 artist， 啲新嘅 artist 就未必賺到錢。你咧原來咧有價有市，即係出去做 show 啊，內地又好啊，東南亞咁樣都好啦，都賺到好多嚿錢喎，係咪真嘅咧？你講邊一樣係咪真嘅？係講咗好多嘢。你係咪照起晒間公司咧？就係你幫手賺錢。我一定有貢獻嘅。好中肯啊！呢個答案。我中意佢咁樣答。你一定有貢獻嘅係啊。我梗係有貢獻啦！如果我冇貢獻，我點樣可能出唱片開演唱會咧？係咪？咁啊啱，係啊。仲要加錢添。咁其實。因為其實佢而家唱片公司好多時候都係要簽埋 management 啦，咁你當然你出唱片佢就賺唔到錢啦，分分鐘蝕添嘅，咁所以你都最好都係即係你喺另外一方面咯，可以賺到錢，咁你咪可以即係 cover 到佢哋譬如做唱片啊出嚟嗰啲嘅 cost 咯。係啊，不過阿慧嫻呢嘅現場演出咧水準之高咧。如果係我係老細嘅話，我幾多錢我都請你，幾多錢？哎呀，唔好咁客氣啦，唔係真心㗎。你尋晚睇電視嘅 show 影知啦。哇，咁尋晚有好多嘉賓，演唱會會唔會有好多嘉賓咧？都有嘉賓，一定有嘉賓。有啊，重量級嘅。重量級嘅。咁你嚟緊過年咪冇得即係食下啲煎炸嘢啊、瓜子啊咁咯？嗰啲唔食噶啦，我不嬲已經我 give up 咗好耐噶啦，已經。咁我其實過去好多年新年我都係好平靜，都冇乜點樣食嘅噶啦。我冇所謂嘅，我冇所謂嘅。我而家日日都係菜同埋蛋白嘅啫嘛。我已經開始有厭食症噶啦。我出街食多少？唔係啦，我出街食多少少嘢咧，我個胃都即刻唔舒服噶。係噶。係啊，因為慣咗清淡啊嘛。咁下次我哋一齊食飯。口味唔得喎。係一齊食飯啦，下次我哋我都而家慣咗清淡啊。請佢食飯抵喎。係啊。你又慣清淡喎，我請你食白飯啊，你得唔得？怕你啊！白飯撈汁咯，撈豉油。滾唔係撈豉油都鹹啊，滾水啊，所以。撈滾水咁啊，就似乎慘啲，好似坐監咁樣。白飯撈滾水。唔知啊，我哋準備定呢個咩嘛？準備定唔知會唔會演唱會咁？唔係啊，講笑啫，係準備定要捱下啊嘛。咁啊係，即係 keep 好個好狀態，俾最佳嘅一面俾啲樂迷見下啊嘛。係啊。係啊。咁啊，3月4號、5號同埋6號啊，見你噶啦喎，陳慧嫻嚇 Priscilla。嗱，你3日都要嚟嘅，Angela 都係。好啊，good show，good show。 3日都嚟晒，我禮拜6就嗌埋啲 friend 嚟。Okay, sure。好啊 ，good show 啊 ，good show，Priscilla。Thank you。好，拜拜。多謝晒，thank you，拜拜。